黃色球衣嘅係香港中文大學。身穿白色球衣嘅係香港科技大學。好啦，開咗波㗎啦。其實睇翻上一場4強嘅時候，科技大學就好多時利用前邊嘅3叉戟就做啲小組進攻入去嘅。一開波，科技大學先有個射門啊，咁但係謝兆康有少少唔係意喎，好嘢，侯家喜又超落嚟啦。轉身俾咗前邊嘅黃文軒，左路推緊，有人跌畫上緊嚟㗎啦。咁但係黃文軒選擇俾中間位置喎。隊友去唔到，又黃文軒可以起到腳㗎啦，黃文軒咁射得唔錯㗎，但係比較正宗少少啊，過唔到顯南，一路揾緊自己隊友㗎啦，已經冇人埋去喎，俾翻中間嘅黃文軒嘗試嚟個遠射啊，咁但係呢下就踩咗個波底，直接去咗龍門後邊啦。中間攞咗有科技大學球員就埋嚟咗個掩護，咁但係直接再放上去又係侯家喜黐得好靚啊！幾下假身，尾處有啦啩，好嘢啊！咁但係呢下飛得好靚啊，李卓賢中間位置落啊，咁就係有白色衫嘅球員拎翻出嚟，咁但係仍然未解到圍喎，再直接啲入去冇越位㗎，咁但係呢下篤唔到咋，好多波都唔係好到啫。好啦，又係中大嗰邊亦都係直接放俾侯家喜喎。但係解圍翻出嚟，益咗黃文軒啊！再一次嚟個遠射，哇！呢個波又係唔夠高喎，力水亦都唔夠，過唔到侯家喜，頂翻出嚟。龍門口面前一堆人，黃文軒左腳都試下，但係呢下就食死咗咯。何龍浩幫呢個中文大學喺個防中位置做派牌㗎啦。好啦，余顯南送個直接上去，但係侯家喜就想過唔到。何龍浩嚟個遠射，哇！都近磅嘅呢下，射得唔錯㗎，何龍浩。哎呀，呢下從後攔截嚟㗎，睇下球證會俾個黃牌佢啦。咦，又係射個地波埋去，今次撳到啦！入波嘅係黃文軒啊，幫呢個中大射成1-0。呢下嘅罰球組織。應該係有度過㗎啦，送個地波埋去嘅啫。好啦，李卓賢一開出嚟個波又係俾中大邊截到啦，黃文軒左路，侯家喜趟個尾柱有咯，侯家喜幫呢個中大射成2-0啊，好簡單嘅攻勢。黃文軒送翻俾侯家喜，林嘉廉就只能夠望住佢啫，都唔夠膽衝出嚟搶啦。順勢俾侯家喜托翻個尾柱，中大2-0領先啦。好啦，呢下直接放上去，科大有機會反擊，左手邊出唔出到啊？但係出埋嚟個波就比較貼門咯。好啦，科大嘅球員都發現到問題啊！守門員嘅李卓賢開啲龍門球出嚟係唔夠力嘅，揾咗個隊友埋去開，呢下左度射得好唔錯㗎啦！幾個嘅就埋一齊好啦，宋章唔殺咗重圍㗎啦，送上去個入拍可唔可以篤到未？哎呀，仲有過埋多特龍，但係咁樣射埋去都入唔到啊！咁真係慘啦，科技大學。其實呢下個入拍過曬㗎啦。好啦，再加一腳清翻上嚟，哇！爭啲有機會打反擊。哇！呢下有少少踩埋去啊。咁仲有機會起到腳㗎。哎呀，好嘢啊！咁樣喺個上半場臨完場前俾個入拍。追翻成1-2較接近嘅紀錄喎，呢下個入拍就睺到對手嘅犯錯啦。
好啦，咁啊球證都吹咗上半場嘅完場雞啦。咁啊呢場2026大專足球比賽季軍戰啊！咁啊一下假動作呃過咗阿宋章武噶啦，嘗試中間入啊，但係呢下應該有越位啦，話係啦冇錯。咁啊球一攞波嗰下球證就舉咗旗啦。好啦，佢入拍攞到落嚟，咁但係過得一個過唔到第二個咯。好啦，真係中大有機會打反擊，左手邊嘅侯家喜對話大偉俾落去，轉到西起尾腳啊，好嘢今次。好，謝兆康尾處落有冇人頂到啊？哇！龍和咧運戰有機會執到落個未過百佳先啦！哇！一堆人咁樣，但係最後尾散中咗黃色衫喎。啊，到黃色衫，中大嗰邊有機會打反擊添。射翻個近柱咁，但係呢下就過唔到守門員嘅李卓賢啊！宋章武好嘢啊！咁啊避過咗兩個嘅中大球員㗎啦。哎呀呢下咁啊踢跌咗呢個桑德斯啊！謝兆康咁但係呢下就扯高咗咯。仲有個李晴南包到埋嚟啊！咁但係呢下謝兆康又俾呢個中大球員坐低咗，又冇犯規喎。侯家喜冇越位啊！咁但係侯家喜呢下就轉身踢晒 Q 咯。直線好靚啊，左手邊。幾下嘅假動作出唔到喎。呢下就出去中間龍門口救到第一下，哇！好嘢啊！咁啊李卓賢做翻出好戲啦。呢個蔡奕新再送呢個劉宇豪一程。劉宇豪一下假動作，底線嘅位置過埋李炎橋啊，第三個殺到埋嚟，林嘉廉大個波仲未出界喎，要解圍啦啩許開俊。哎呀，但係宋章唔再加腳，散翻落對手度。哇！咁可惜啊，李卓賢出下唔出下喎，個波真係出咗界啦，出下唔出下個波出咗界先。好啦，仍然係中大攻勢咁啊，出個地波埋嚟唔夠力水，再鬧翻埋嚟，哇！中間冇人睇嘅，哇！好在呢個波鬧埋去唔係好大力嘅咋。好嘢，從個人罅度過咗三個㗎啦，佢一拍。楊朗日呢下起腳，哎呀，可惜楊朗日呢下嘅射門。好啦，李澤純一級過咗，撳個地波埋去啊！第一時間劉宇豪再射，咁但係個波彈下仍然落翻劉宇豪度喎。咁但係解圍翻出嚟仍然係黃色衫再嚟個遠射，哇！尾腳嘅係阿余顯南踢上去，好嘢啊！咁啊，蔡奕新呢下黐得好靚，咁啊再留俾阿劉宇豪，會唔會殺咗場波去啊？哎呀，咁啊射到㗎啦，余顯南，哇要好好把握㗎啦。咁啊李澤純都好勞氣㗎啦頭先。好啦，呢個就喺尾處有危險㗎啦，可惜啊，食得唔係咁硬啊。好啦，球證都吹咗完場雞啦，呢場季軍戰。香港中文大學以2-1嘅比數贏咗香港科技大學。